呢個係歡迎儀式嚟㗎，吹 D 打啊！喺呢個叫做土司城啊，呢個嗰啲叫做少數民族嘅歡迎儀式啊嗱。笑死1500萬投資啊！呢度。哦，呢度係呢度土司城啊，投資咗7500萬建築啊，其中一個旅遊景點啊。哦，細睇你一嗱，呢個叫做擺手堂，即係類似我哋嘅一啲祠堂啦。嗱，勸樹咧，將啲紅絲帶掛晒喺度啦。如意吉祥，敲多兩下嘛，唔好響。嗱，土司皇城，呢個就係以前嗰啲城門啦。嗱，跟住呢個就係最有特色㗎啦。好，我哋行一行呢度先，上其中一層樓裏邊啊，睇下啲土家族嘅日常生活啊。以前個年代啊，都係以農為主啊。嗱，呢個落雨嘅斗篷啊。佢哋啲儲物櫃啊，嗱，婚房啊，呢間係啦，結婚房間啦。哇，咁多婚房嘅，佢哋啲首飾啊，嗱，掛喺條頸上面嗰啲銀器，睇下幾高嗰條膊。嗱，嗰啲裝嗰啲嫁妝嗰啲箱啊，你睇個飾櫃，朱砂咧喺湖南咧係好出名嘅一種礦物嚟嘅，亦都含有毒素啊。其實即係我哋而家現代嘅水銀啊。幾特別係嘛？呢啲好，我哋出翻呢個高樓之後出翻嚟繼續睇啦嚇。釀酒啊，跟住都有其他嘅亭台樓閣嚇。佢哋起啲樓咧都好高啊，好多層噶。見唔見得下低呢度咧？嗱，有呢啲有呢啲木喺度啊。呢啲就叫吊腳樓啊，佢哋叫佢做。嗱，吊腳樓將層樓架高啊，防止水患嘅。好啦，呢個就係啲庭園啦，出翻嚟啦，佢哋嗰啲庭園啊嗱。好啦，呢個就係水磨坊啦。嗱，靠水力啊，推動啊。